如果你淨係愛自己就係自私啦，我哋解釋。如果你未識點去付出愛人嘅時候，就咁好難㗎喎。係咯，對方已經對你好好㗎咯，你仲挑啲咩骨頭咧咁樣？即係你仲要求啲咩？其實有時問到自己都唔知。咁要學習細顧，再面對翻一啲我自己從來以前疏忽咗嘅嘢咯，或者關懷啊，對方多啲啊，係啦，即係 give and take 嘅比例咧，一定要再多啲啊！你唔好淨係 take 啦，咁你都要 give 多啲，即係無私啲啊！咁因為有反比，同時間你做緊呢樣嘢嘅時候，你睇到身邊嗰人係真係咁，原來佢就係一個咁嘅人。當然佢容忍我多好多啦。咁我知嘅，咁基於我一個情感豐富嘅人，我都唔會咁容易即係 give up 啦。當然你話冇遇過一啲兩個人嘅爭拗或者挫折危機啊，就假嘅，一定有嘅。咁所以就係嗰段時間過到咧，咁就得啦。咁你就鎖定一個目標，我要做個好男人、住家男人、family man，係啦，你係噶啦，唔好再諗啦。